呢隻雞最值得欣賞，除咗薑葱以外，就係呢個火候啊！第一，佢唔係話好生㗎，即係唔係見晒殼，佢唔係㗎噃，但係又可以做到皮脆肉滑㗎噃。有白飯呢個咧就提升幾個層次啦呢啲芡汁啊撈白飯嘅，你話唔好食都難啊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文化公園地鐵站啊。咁咧就今日我哋唔係嚟文化公園啊，我哋去沙面島行下嘅。據說咧嗰度又有小食啦，又有嘢飲啦，又有風景睇啦。咁啊，我哋出咗地鐵站先。今日繼續係長假期嘅第7日啦嚇，咁啊聽日就第8日，咁啊我哋同成個假期都係一樣嚇，我哋係冇外出嘅，最遠就係去到佛山南海嘅啫啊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啦，留翻喺市區慢慢玩好過。咁啊其實幾好啊，唔算好離譜啊，啲行車啊各種啊都唔算塞車，幾舒服㗎係。咁我哋又今日嚟啲遊客區行下啦。我哋選擇錯峰出行時對的，而家係晏晝嘅4點半。咁啊地鐵站都多人喎，點解咧？之前其實都講過㗎啦，就係因為咧上邊啊嗰啲13行賣衫嗰啲靚女咧係有買手又有 sales 咁啊收工啦嚇，佢哋咧就梗係揾翻啲後生㗎啦嚇，大多數都好後生嘅。不厭其煩講多一次啦！如果喺文化公園地鐵站要去沙面嘅咧，就行呢個 E 出口咁就得㗎啦。咁當我哋食完小食之後咧，行完沙面島之後咧，就應該係會翻去西關嗰邊食晚飯嘅，或者會去有聯雞啦，又或者附近嗰啲環境不是太好，但係味道好傳統嗰啲餐廳嘅。咁啊，但係至於黃沙海鮮市場咧，今次就唔去啦，因為去得太多啦。而且我哋感覺上咧，除咗我哋經常會去嗰間以外咧，其他嗰啲出品都好似差啲嘅。咁至於前邊咧，我老婆喺度睇緊嗰個旅遊地圖啊，佢話睇下究竟同我哋想象中有冇咩唔同喎。咁啊，先頭咧都係好多遊客喺度睇嘅，我哋都唔算遊客吧。話說咧，而家又準備打颱風，可能呢集影片播放嘅時候咧，已經打緊颱風㗎啦。咁但係咁啱又有冷空氣喎，所以今日嘅天氣咧係好有趣嘅。有風吹埋嚟就係嗰種好涼爽嗰種感覺，就係咧嗰啲有好多觀眾就會話咩時候翻嚟廣州玩最舒服咧？其實如果冇颱風咧，依家係最舒服。第一唔會凍。就係又有啲涼風吹埋嚟，同埋好乾爽，嗰啲係北風嚟嘅。至於對面就係沙面島啦，咁未去到最精彩嗰部分嘅，我哋打算咧喺島嘅中間嗰條橋入去。咁一入去咧就直接去白天鵝賓館下邊嗰個廣場嗰度。咁至於咧，而家喺我身邊呢度車來車往咧，就係來環路啊，超級繁忙。咁如果我哋今日去外邊遊玩嘅話，如果而家咁啱又翻到嚟咧，可能就會經過呢度嘅喎。至少呢一段比想象中好啊。但係我啱先睇過手提電話地圖咧，都幾繁忙㗎嚇。可能回程高峰就喺聽日啊。咁啊啱先咧，老婆就講啊，佢對呢度熟啲嘅。佢話以前咧沙面島係好多橋，喺623路呢度上去，仲有鐵橋添啊，係嘛？停㗎，因為佢哋而家嗰度咁樣跟住啲洪水起高咗。哦。咁同埋咧，而家我哋喺度望到啊，都幾熱鬧喎，裏邊好多人㗎。咁希望有我哋想食嘅小食，而唔係嗰啲四大天王，即係奶片、臭豆腐，仲有咩話？魷魚須。同埋仲有一樣唔記得咗嘅嚇，總之係4樣啦嚇。我好少喺呢個位上橋，我通常喺兩邊啊，嗰邊係近黃沙，呢邊啊近先頭我哋上嚟嘅文化公園嘅。咁啊，今次又睇下喺呢度中間上橋會點啊！哇，前邊好多人喎嚇，好似雖然比唔上話行花街，
但係都幾人頭湧湧嘅喎，都算得上咧係我嚟沙面島算比較多人嘅一次喎。大多數都係後生仔嘅嚟睇下一啲古舊歐式嘅建築物啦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樣樣，咁啊大家如果翻到嚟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呢幾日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遊玩嘅時候啦，又有冷空氣，希望過幾日嘅颱風唔會太厲害啦。今朝我睇新聞個颱風去到台灣話其實唔係好大雨嘅，希望 OK 啦。呢邊係年輕化一啲。咁啊都有啲古舊建築物嘅，咁啊呢啲咧其實你行過都係因為上邊有人住噶嘛。咁如果喺呢度咧講食嘢小食咧，如果我哋等陣去到嗰個小食嘉年華啦嚇，冇開嘅話，其實並不多。其實我哋唔知有冇㗎嚇。咁啊至於好似呢啲王老吉呢啲，俾你影下相嘅啫嚇，又或者睇下啲樹木咯。咁但係影相咧就一定呢度唔會失望㗎。其實喺華南區咧，據我所知有得咁嘅咧都不多㗎。再上去可能要去到武漢有不少嘅，係啦。廈門都冇呢度多，天津多，咁上海最多嚇，上海最多。其實廣州都唔少，只不過分散啲啦。香港啊，係啊，香港係冇錯，即係呢啲民國風嘅建築物，尤其應該係港島區比較多。嗱，嚟到咧中間呢度啊，就已經係好接近沙面小學㗎啦。咁我亦都多次提及過，因為沙面小學佢冇一個校舍啊嘛，所以咧就會喺呢度做早操啊、做體育運動啊嗰啲嘅。哇，幾多人係咪？呢度啲古樹啊夠多。嗱，點解景點係咁受歡迎咧？其實咧，我同阿老婆分析過嘅一個地方咧值得遊玩啊，能夠持之行做落去咧，其實最主要咧，第一佢嘅景點係獨有嘅，第二就一定要有美食。咁啊，廣州美食啊，梗係少不了啦。咁至於景點咧，呢度嚟講，我覺得喺廣州啊，都算係比較有特色嘅。入到嚟呢度咧，汽車又不是太多，有但係唔多。咁啊，又或者嗰啲電雞啊、電動自行車又入唔到嚟嘅，入到，但係唔會喺呢度飛嚟飛去嘅，因為地下咧佢嗰啲石啊係凹凹凸凸嘅，嗰啲人咧踩電動自行車個籮柚咧咁啊受罪㗎啦。就好似上邊啲建築物咧，其實全部都係有人住，有部分係一啲公司嚟嘅，譬如話廣州嘅幾大有一間好出名嘅藥嘅公司啦，或者佢啲冷氣機咁樣罩住嘅喎。呢啲似係一啲民國後期嘅建築物。嗱，呢啲咧就應該係民國初期啦。如果係嘅話就，又或者係一啲清朝嘅時候、晚清嘅時候嘅建築物居多嘅。咁啊，當時佢哋係要喺度做貿易啦嗰啲洋人。咁啊，所以建立咗好多銀行啊、郵局啊喺呢度咯。咁其實每一個古舊建築物都係有故事嘅。咁至於我哋呢啲咁膚淺，淨係識得飲食嘅，就冇辦法同大家一一細數啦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咁樣伸出嚟嘅喎。我平時都好少見啊，飄出嚟嘅陽台啊。平時咧，我哋去西關咧，大多數都係見到呢一種居多，而且爛溶溶啊。呢個就梗係整得好靚啦。咁至於前邊咧，就係我哋諗唔知會唔會有小食嘅地方啦。睇上去好似冇喎，有冇啊？冇啊！但係呢度咧都好多餐廳㗎嚇，講清楚先。譬如話有呢個歐洲 feel 中國菜啦，呢個好搞笑㗎，係啊。又或者呢度行過嘅白天鵝啦，同埋前邊仲有幾間非常之好嘅餐廳，譬如僑美啊，同埋嗰個好8粒星嗰間啊。咁但係就算冇小食嘉年華咧，都多人㗎喎。咁啊可以呢度咧有啲小食賣下嘅露天花園餐廳。咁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佢哋僑美好似都仲有個賣乳鴿喺嗰邊嘅。我哋入到嚟呢個區域行下先。佢哋冇嘢食都咁多人㗎啦，睇嚟咧呢個景點咧真係好值得嚟一次，喺外地遊客心目中咧係好有地位嘅。嗱，你又可以食嘅一隻乳鴿啦，乳鴿個造型幾靚，48蚊一隻。同埋我而家聽見前邊咧有人喺度唱歌跳舞喎，聽見好多音樂。呢度都有小食嘅，就係嗰種應該係呢個西餐廳嘅小食位置咯，呢度。
咁同埋前邊嗰度好似都幾熱鬧嘅。我成日就喺度諗咧，點解橋尾食府叫橋尾食府嗱？我估㗎咋嚇，呢條係一條橋嚟嘅嚇，係上去白天鵝賓館嘅。咁會唔會以前咧橋尾食府咧就喺呢個地方做走鬼檔？係啊，佢哋以前係走鬼檔嚟㗎，賣豬腸粉㗎。咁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所以叫橋尾啦。嗱，我估㗎咋嚇。咁至於而家面前呢度冇咗美食嘉年華咧，就變咗個音樂會啦嚇。好多人喺度唱曲啊。不過我哋啲音樂入咗咪咧，啲版權又過唔到啊。離遠同大家睇下，呢度有一檔，我見到呢度有一檔，嗰度好似有一檔，跟住呢邊我聽見至少有一檔目測3檔喺度表演緊喺個草地上邊唱緊歌。至於呢度望過對面就係芳村啦。嗱，今日咧好涼爽啊！我啱先都講啦，有嗰啲北風吹埋嚟咧，企喺呢個位置咧超級舒服啊！後邊係小鳳姐。幾舒服啊！呢度咧就係廣州下一個經濟爆發點啊，係嘛？嗱，我哋見到咧有人喺上邊喺度游緊水喎，睇唔睇到啊？游緊水啊！呢個就係三地匯聚啊！而家我企緊呢度係河北，嗰度咧就係河南，嗰度咧就係芳村，就係白鵝潭啦，幾靚嗰啲日落都未落嘅，哇！仲跳埋舞添。你咧啱啱聽完人哋嘅演唱會啦，依家咧終於見到啲小食啦。不過咧都係呢啲炸雲吞啊、牛雜啊、豬腸粉啊咁樣樣，又唔係好想食喎，20蚊啊！咁啊，仲有咖喱魚蛋12蚊6粒，都唔平喎。啊！呢度我曾經嚟食過飯㗎。咁我哋會繼續往前邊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喺黃沙嗰度出翻嚟嘅，過翻過去西關嗰邊嘅。咁啊嗱，對面又有呢個橋尾食家啦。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遊玩嘅話咧，呢個係首推同埋首推嘅。至於如果喺沙面島住嘅話咧，我嘅建議係翻到去勝利賓館啊，係啊，唔係好貴嘅，同埋夠老牌啊嘛。又或者咧，可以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樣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唔留喺沙面島，因為冇小食啊，冇其他嘢玩，而且咧影相呢啲嘢對於我嚟講，其實我都睇過好多次嘅啦嚇。咁而家我哋就過翻去西關嗰邊揾嗰啲老字號飯店食。咁啊首推咧就係有聯雞嘅，咁但係唔知有冇位喎。而家啱啱夠6點，冇位咧就帶住大家一路行一路行，睇下邊間好咁啊，亦都作為一個推薦俾到大家。咁同埋呢度白天鵝咯，係啦。如果各位翻到嚟廣州啊，山長水遠啊，翻到嚟乜都要試下，白天鵝係你值得嚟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咧就喺呢度啦。但係咧係應該嚟講喺廣州都數一數二啦，價錢係啊。就係除咗珠江新城嗰啲你哋講唔出名但係好貴嗰啲以外咧，呢度都算價錢係比較貴。但係我覺得呢度貴得係值嘅咯，係啦，貴得係值嘅。嗰啲珠江新城嗰啲係宴客同人傾生意嘅啫嘛，係啊，梗係要有派頭叫有安靜，呢啲咧係情懷拉到滿分嘅。當大家遊玩完沙面島以後咧，喺白天鵝呢度喺呢個方向繼續往前行，咁咧就可以向左轉出得到噶啦。咁如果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就可以去得到教堂嗰個位置嘅。我哋今日咧就選擇喺呢度行，一路都可以再睇下一啲呢啲歐陸風情嘅建築物啦。一邊就係呢啲好似我哋建國之後先至落成嘅可能係一啲住宅樓啦。一邊呢邊就係肯定係當時洋人喺度建立嘅起嘅建築物啦。呢啲似咩風格咧？我唔識啊，似歐洲法國嘅，我唔識啊。呢邊係法國。係呢度大多數都係法國同埋英國嘅建築物多嘅。即係近西面嗰邊咧係法國嘅建築物。哦，西面。東面嗰邊係英國。英國嘅建築物居多。咁依家咧就全部都係中國嘅建築物啦。冇錯啦，以前呢度就係一個租界。確實如此嘅，呢啲咁嘅建築物咧係不多嘅，因為佢哋大多數都唔係人造嘅，係有翻新過嘅。咁但係保留得到原汁原味嘅都。因為而家咧係國慶節，再加上中秋節剛剛過咗去啦，所以咧上邊嗰啲樹啊都掛晒啲紅色燈籠，同埋呢個上邊嗰個塔幾高，係咪個鐘樓嚟嘅應該係啦。以前好多人影結婚相，我哋嘅結婚相都係喺度影嘅。
咁啊而家咧就好多年輕人喺度影相，仲有小朋友。咩路行嘅啫嘛。以前沙面就冇咁多遊客，依家咧就基本上嚟得嘅都係遊客啦。居民都有嘅，但不多啊，係有㗎。而且嚟到呢度啲遊客咧，大多數都係年輕人居多，有啲咧仲過嚟做一啲商業嘅拍攝，譬如好似前面呢幾位咁，極有可能咧係網上賣衫啊，咁佢哋攞定啲衫過嚟喎。咁啊嗱，睇見佢好長嗰啲衫咧，應該係冬裝啦，係咪？同埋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其實我一路觀察咗好耐啊，嚟得呢度嘅咧，大多數咧都係中國人。我幾乎未喺度見過有洋人嘅。但係咧，你話會唔會冇洋人喺廣州？其實唔會。啱先我坐地鐵過嚟已經有啲金頭髮嘅啦、歐美嘅啦，又有啲非裔人士啦、東南亞人士，好多都有嘅，就喺呢度揾唔到。嚟到呢度咧就係勝利賓館嘅後門嚇，呢度係後門嚟嘅，正門喺前邊。咁勝利賓館咧仲有一個餐廳都係唔錯㗎，應該係叫做哇，經過千辛萬苦我終於查到啦，就係呢個勝利賓館西關粵中餐廳，有得飲茶嘅朝頭早幾好啊，就可以去試下咯。咁啊，因為如果翻到嚟西關呢邊咧，如果你翻去西關即係飛沙面嗰邊咧。大同路啊嗰啲，其實有咁好嘅飲茶並不太多，可以一試。呢啲咧貴係有所值。係啦，起碼喺個景區裏邊嚟欣賞啊，係嘛？就唔係話喺寫字樓。寫字樓嗰啲就去傾生意就得嘅啫，係啦。麥當勞咯。係啊，呢度就有麥當勞隔離嗰度澳門街。咁我哋會喺呢度過翻去對面，應該係18浦南路嘅嚇，應該係啦嚇。哇！先頭我行咗短短呢條路咧，見到幾多人喺度拍嗰啲短片啊！嗰啲靚女咧就喺度等機會。咁啊，對面嗰個靚女咧同佢影低，咁啊有啲係賣衫嘅，有啲係拍短片抖音嘅。當我哋喺沙面島呢度行出嚟之後咧，如果你打算過去18浦南嘅話咧，你係要重新上翻嗰條天橋嘅。咁啊唔上都得，行遠啲，行到去黃沙嗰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而家係決定喺呢度上橋。又或者，如果你行完呢條人行天橋，想買嗰啲中藥材嘅話咧，呢度有好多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不必啦，因為有點而肚餓，我哋快啲去揾嘢食。呢度咧就係清平嘅藥材批發市場啊，都唔算唔算藥材啦？正式就係清平路啦。哇！呢間鋪頭叫18號、20號，咁啊成條街都係嘅。至於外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嘅623路啦。我哋最初係有諗過去一德路嘅，咁但係考慮到一德路可能冇呢邊咁多嘢睇喎，同埋咧一德路啊啲餐廳就肯定冇西關呢邊多嘅，咁啊所以啊今日選擇咗過嚟呢邊行嘅啫。不過其實好近嘅，都係6號線。至於老婆咧就喺度睇緊啲花膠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地圖啦。咁啊，先頭我哋咧就喺鏡頭後方行過嚟咧，一直行喺前邊呢度往右轉，經過梯雲東路，咁樣就可以去到友聯菜館嘅。咁至於今日啊會唔會滿座咧，不得而知啊。最好就有位啦，我哋咁早。今日咧天氣變咗涼爽啊！咁啊行到嚟西關呢度咧，又特別有感覺喎，唔同嗰啲翳翳焗焗啊、熱鬼辣辣嗰啲夏天嘅。尤其喺度行緊咧，嗰啲藥材味好濃嘅。我喺呢度咧，除咗我哋要去友聯菜館咧，仲有一間就係食燒臘，永興燒臘就喺前邊啦。永興燒臘嗱排隊排到咁嘅喎，係啊！疫情嗰陣我都經過啊，唔做生意啊。依家咧疫情咩都過晒啦嚇，幾多人啊！好好食嘅，係真係幾好食嘅。頭早唔知10點半定11點先出爐，係啊，佢又唔會做好多，等得你就等嚇，勁啊！別無分店啊，29位啊，仲有師傅慢慢斬喺裏邊，係賣1個鐘頭多啲啊，每日啊6點鐘就賣完，唔知啊
好啊，我哋快啲去友聯啦，因為友聯都冇位就弊嘅啦。我揾到個呢排粥粉麵。因為嚟得夠早咧，咁啊肯定有位啊！而家先係啱啱5點半嘅啫。啊，炒牛河啊！好炒牛河啦，伊麵啦，不如試下伊麵啦。嗱又嚟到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啦，養生湯我哋想要一煲嘅，咁係呢個嗰個土茯苓龜湯啊，60蚊細煲嘅。咁我哋仲考慮緊要唔要，但係如果要湯咧就要嗰個蠍子煲老雞啦、茶樹菇老鴨啦，咁有大有細，60蚊一煲嘅。唔飲咯，冇所謂㗎，係啊，因為咧仲有好多菜式，我哋仲喺度掙扎緊。咁但係咧有一道菜式咧唔需要掙扎嘅咧，就係呢個白切雞啦。要掙扎嘅咧就係究竟要一粒定係半隻嘅啫。燒雞都有嘅喎，呢個需要預約嘅。又或者呢啲鮮蝦春卷啦，呢啲我哋就唔會喺度食㗎啦。咁啊呢邊仲有一啲脆皮骨啊、花生豬手、清平雞、廣州第一雞啊。黎市長嘅墨寶啊嚇！首先咧，呢個又要食啊，不厭其煩再講，我已經第3次嚟㗎啦。呢個就係為咗佢而嚟嘅啫。45蚊一粒或者65蚊半隻，我哋打算會有半隻嘅。咁啊加薑葱3蚊，小碟2蚊。咁原先佢已經有配咗啦，唔夠就再加。呢個我哋上次食過，不過唔係喺呢度食嘅，但係咧叫咗嗰個白切雞，唔好叫呢個啦嚇。薑葱撈鮮筍，怕身體負荷不了，所以啲嘢不必啦啊！但係其實佢嘅薑葱係好好食嘅，腎咧佢只不過係一個配角嚟嘅啫。咁仲有燒肉呢啲就不講了。食雞食叉燒梗係唔好啦，有乜理由唔食雞？一定要食雞。如果咧身體上係應付得到嘅咧，呢個都醬爆雞生腸啊，35蚊嘅。不過我哋係未食過嘅嚇。再嚟上次我哋又食過呢個又好抵食嘅，好值得食，唔係叫好抵食。38蚊炒鱔片，鱔片又好食，嗰啲豉椒又爆得夠好，呢個好啊嚇。咁同埋如果唔怕食雞雜嘅咧，仲有呢個都好，牛尖雞雜未試過，唔敢試，怕食得雞雜多對身體負擔大。嗱，接落嚟咧呢個就係我哋想食嘅一道菜啦嚇。鐵板洋葱牛肉比較普通啊，其實唔普通啊，佢哋係用啲比較懷舊嘅做法嘅。呢個先擺入購物車先。仲有呢個啊，啫黃鱔煲，但係早排先食過黃鱔嘅喎，都擺咗入購物車先，咁啊，仲有呢個咩啊？呢個唔係，呢個太普通啦嚇。後邊仲有紫羅牛肉，我哋都想食。上次有冇食過？上次好似冇食過啊嚇，可以考慮。紫薑同埋菠蘿咯，係啊，酸菜牛肉都得㗎。酸菜牛肉餸飯就好食啲，我唔係好想要炒牛河，不過冇乜所謂嘅。個女中意食炒牛河，因為咁至於後邊呢啲咁有特色嘅菜咧，我就唔一一讀啦嚇，因為快啲點餐，因為雞都冇得一個送上嚟咧，就梗係白切雞啦。雞唔係話我見過最精彩啊，葱油咧就一定係見過最精彩嗰啲嘅。呢個薑葱唔係葱油啊，太興奮啦，都講到錯晒。呢啲啊點換啲薑葱？廣州人食雞又點能夠冇薑葱嘅咧嚇？呢啲係靠好多年沉澱落嚟嘅。如果唔係都唔使唔夠再要加錢啦，係嘛？皮係好爽嘅，個碟咧係凍嘅，係雪過嗰種凍嘅，唔係擺咗好耐嗰種凍嘅，即係喺雪櫃攞出嚟嘅。薑葱咧係多油㗎，嗱講清楚先。咁但係咧又配搭得啱好嘅。不過好食歸好食啊！我同大家講，其實就算呢隻雞咧唔點薑葱都好好味，因為佢已經調味好好。呢隻雞最值得欣賞，除咗薑葱以外，就係呢個火候啊！第一，佢唔係話好生㗎，即係唔係變晒好，佢唔係㗎噃，但係又可以做到皮脆肉滑㗎噃。咁有時候咧生嗰頭咧可能即係我哋廣州人食咗咁多年啊，梗係慣嘅。但係如果換咗啲遊客嘅話，喂，真係有時接受唔到㗎嘛，係咪先？呢度又啱好。即係好似一隻雞蛋咁咧，又啱熟，又唔會唔熟啊漏黃咁咧。佢呢個咧就似嗰種啦，煎雞蛋就易嘅喎，睇到㗎嘛。整雞唔係咁易嘅喎，再加埋呢個咁美味嘅薑葱，唔算太肥嘅佢隻雞都。友聯雞咧係我哋為數不多一去再去嘅餐廳，佢仲要唔係話嗰種五節茶樓嗰種啊，叫做咁啱行過今晚揾餐飯食下嗰種嘅喎。
專程行過嚟噶嘛。如果咧咁啱你哋一個人翻到嚟，咁啊可以叫個例，加個白飯，咁啊炒個油菜，因為我試過係咁樣做嘅，好美味。好似沙面啊，你唔知去邊度食咧，一過馬路過嚟啊！如果大家知道賣金魚嗰條街咧，咁啊大概就好近呢度嘅，係啊，即係梯雲東路一穿過嚟，咁啊到得到，好方便嘅。即係你去到上下九咧，你見到嗰啲四大天王咧，你係咩食都冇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呢度有年雞過嚟呢度啦。嗱，最肥咧就係呢嚿啦，咁啊已經係最肥啦。呢嚿擺埋一邊先啦，或者夾咗啲肥膏佢。因為我咧想食嚿雞轉彎嘅，呢個啊，呢啲咧又夠爽，又夠嫩，又夠滑。咁咧有時候啊，呢嚿咧如果係好韌嘅咧，即係講明阿師傅都仲爭少少。呢度咧又睇下會唔會啊啦，梗係唔會啊，好嫩，一樣係咁嫩嘅。啊，下邊仲有啲充電底。我諗呢碟雞咧，我哋兩個可以解決咗佢。至於個子薑唔係酸菜牛肉咧，主要係個女嘅啫。個女又喺屋企唔願意出街。上次我哋係試過鱔片，今次係試下炒苦瓜牛肉啦。嗱，首先咧，佢哋係一個好傳統嘅餐廳嚟嘅，嗰啲苦瓜係咁樣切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叫滾刀係嘛？即係佢係中間肥啲嘅，但係咧又成件喺度嘅。呢啲咧控制火候都不是太容易。咁啊，佢芡汁好勁嘅，我係好中意勁芡汁嘅炒牛肉嘅。就睇下有冇食先。好夠鑊氣啊！夠鑊氣喎！呢啲用嚟炒餸飯係最好啊！可惜我哋冇叫白飯。試下苦瓜。哇！好夠味啊！苦瓜。哇！好苦啊！苦瓜，好夠味啊！用咁苦嘅苦瓜好喎，始終嚟緊啲嘢食呢度咧都係上咗年紀嘅本地人啦。咁啊，佢哋係好食得苦啊！後生嗰啲就唔得嘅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女嗰啲咧，佢見到啲苦瓜咧未食就已經係耍手擰頭嘅。由於呢個太美味啦，同埋我哋實在係有點兒餓啦，所以咧都係叫咗碗白飯嘅。有白飯呢個咧就提升幾個層次啦嚇。呢啲芡汁啊撈白飯啊，你話唔好食都難啊。咁嗰啲芡汁你又唔好擺落個碗噶噃，係啊，要少少黐住嘅牛肉咁樣啊，擺翻落上碗白飯度。食咗啲牛肉，再食嗰啲有汁嘅白飯，哇好嘢！佢又唔會太鹹嘅喎，佢應該落咗少呢個豆豉嚟調味嘅。上次嗰個已經好味，通常咧呢啲咁普通嘅菜式咧先至考師傅啊，唔係又做到千篇一律講唔掂啊嘛，該爽嘅爽，該滑嘅滑，該香嘅香。哇！接落嚟伊麵又到啦喎，有韭黃，下邊應該係蠔油嚟嘅，有呢個冬菇，咁咧咁我估佢伊麵應該係堅記攞嘅啫，咁近，周街都係啊，試下啦。係煮應該唔係好難啩？好難，煮好難反而。你要調個汁啦。哦，係個煮唔難，個汁難。就算咁樣咁多芡汁浸住咧，都唔會太鹹嘅，真係以前小時候的味道。個汁咧真係你話去到啱先我講嗰間咧，都未必食得翻嗰種感覺。伊麵同埋有少少嗰種即食麵嗰種香脆嘅咁啊，佢將炸出嚟㗎嘛。今餐啲餸菜都好懷舊啊！我哋嚟呢度都係咁嘅。先嚟諗個酸菜牛肉，又好似新派咗啲。紫羅牛肉又怕個女唔食。唔係呢個有啲菜嘅。呢個有蔬菜。嗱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136蚊。咁個伊麵咧有大部分都係留翻俾個女食嘅。嗰個飯貝嗰個苦瓜牛肉超級好食，我係好中意呢啲好多芡汁嘅炒苦瓜牛肉㗎。佢呢度咧啱啱好。咁啊，同埋雞啊，雞啊冇得彈㗎啦，亦都唔需要再多講。唔好以為我唔講雞就以為隻雞唔好食嘅，即係已經太好啦！我自己嚟第3次，同老婆嚟第2次，咁你話好唔好食啊嚇？一模一樣嘅嗰隻雞。唔係啊，每次嚟都要點個雞，唔點唔得嘅。
前面就係我哋先頭食飯嘅友聯雞。咁咧喺呢度，如果往左轉過去咧，就可以去到上下九。但係我哋今日唔去上下九啦，我哋將鏡頭轉過嚟呢邊。呢度一直行就可以去到西城都會，即是黃沙地鐵站嘅方向。咁啊，好方便嘅啫。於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梯雲東路啦，因為朝頭早咧同大家嚟得比較多。另外，如果喜歡去上下九嘅話，其實金魚街喺呢度轉過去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如果要去翻623路咧，就喺呢度轉出去。終於我哋又翻到嚟西城都會啦。咁啊，有未嚟過廣州嘅觀眾，但係佢一直睇我個頻道咧，應該都知道呢度係黃沙地鐵站嘅所在地。同時呢度亦都係領展廣場啊，講過唔知第30幾次嘅啦。係啊，咁啊真係慎防有啲觀眾喺初期睇我講嘅頻道嘅啫，係。唔係新嚟廣告點會叫西城都會咧？係咪先？咁啊真係有啲觀眾係唔識嘅。嗱呢度就後生仔嘢啦嚇。雖然都係大同路啊、梯雲東路呢度咁呢個新嘅商場，所以咧肯定係呢啲牛小灶、牛雜煲啊咁樣咯。咁啊，但係好處就係、如果天氣好熱咧，喺裏邊食嘢都不妨嘅，就只能講到係咁啦。但係入咗夜之後咧，嗰啲風咧就翻起咗身啦。就越嚟越大風啦，咁睇嚟聽日都會有一場大雨。啱先我哋都見到啦，嗰個天色咧係好紅嘅。一入到嚟呢個門口就睇見兩邊都係賣手提電話的，好多人噶噃。一邊就係東莞嘅牌子，一邊就係深圳嘅牌子。咁多人喎，反而呢邊好似上邊嗰層又多嘢行啦，下邊又有嗰啲時裝賣啦，又有衫賣啦，又有大家樂啦。各位觀眾翻到嚟西關呢邊遊玩嘅話咧，咁就真係以呢個作為一個基準啊！我哋去台山之前咧，我有幾集都係圍繞住呢度拍攝嘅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，記住要嚟呢度，一定係嚟黃沙地鐵站係最好嘅。係有謝瑞麟啦，又有眼鏡鋪啦，就有呢個賣體育用品嘅鋪頭啦。前邊仲有笑得好開心啊，伯伯嗰間鋪頭啦。嗱，有周大福絕對唔會俾你見到嗰啲幾兄弟啊嗰啲啦。係啦，周六福都好啦，仲有個咩係周大生啊咩啊，我唔記得啦。抄上抄，唔好講嘅都係。呢層熱鬧其實應該下邊嗰層都熱鬧，不過下邊嗰層咧就賣衫啦，同埋食嘢嘅。喺樓上都好多餐廳嘅，我以前都好中意嚟呢個餐廳，因為嗰陣咧疫情啊，唔敢喺街邊嗰啲鋪頭食。新開咗 Tesla 喎，仲有，不如買部車啦嚇。係啊，買車就係咁容易嘅，佢應該係新款嚟嘅。係啊，新款啊呢個紅色喎，哇好難 carry 嘅喎。感覺係冇咁高，新款呢個係啊，幾好啊！跟住對面係理想啦，嗰邊有賣手提電話啦，理想都幾好嘅。不過我哋唔係國產，其實國產嗰啲新能源車咧最好係咪？唔計深圳嗰間啊嚇，嗰間冇得講嘅。服務好？唔係，理想唔係服務，蔚來先至係服務好。係蔚來服務好，理想咧就係入油嘅純電車，用油嚟推動個電機嘅，好搞笑啊！我咧都好耐未見過西城都會咁多人，咁係始終今日係節假日，對面啊賣鞋啦，佢哋好得意嘅，有啲地方咧係賣衫嘅，有啲地方賣鞋。一樓呢度啊，又有餐廳嘅。咁至於嗰個笑得好開心伯伯嗰個餐廳咧，就喺前邊啊，仲有我哋嘅緊密合作伙伴啊！不過人哋冇贊助我啫啊！大疆新飛機出咗啦，4 Pro 啊，可以全方位避障㗎。哇！賣車都好多啊，都係唔做嘅。一樓嗱，當我哋嚟到一樓咧，呢度就主要以餐廳為主，咁當然都有極少數唔係餐廳嚟嘅，呢個係整頭髮嘅。咁啊有呢個食雪糕㗎啦，有呢度又有奇華啦，我好留意奇華，大家再留意下呢一個嚇包師傅，呢度都係有分店嘅。咁我知道好紅㗎，但係真係好紅嘅。
佢啲嘢咧又唔會太難食，包裝又企理，帶過關又方便，係真好食㗎。咁你價錢貴唔貴，見仁見智咯，係咪先？我哋咧就慣一啲嗱，但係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哋係自設工場喺裏邊做焗嘅，呢個係最大優勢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我哋最中意呢種啊，攞貨嗰啲啊大可不必啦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會見到一堆奶茶鋪啦。我記得呢間咧喺北京路排隊排到癲咗咁樣，嗰啲人坐晒門口都要食嘅咧，你都要飲㗎嚇。即係喺嗰個好靚嗰個酒店樓下咧，北京南路啊，點解會咁多人嘅咧嚇？我真係未飲過，好好飲嘅咩？等我睇下幾錢先。又唔貴喎，20蚊我見到。好，我看一下價格啊，27蚊我見到最貴。咁嗱，啲後生仔全部坐晒喺度飲嘅喎。我都去過深圳嘅，我都有睇過嗰啲博主咧喺國貿站嗰度出嚟飲嗰啲奶茶嘅。咁啊，當時咧我去國貿站隔離嗰度咧，我都行過嗰啲奶茶店嘅，又係好 full 嘅，咁好飲嘅咩？繼續往前行，越嚟越近地鐵站，就已經見到有好多賣衫賣時裝嘅啦。咁我記得去盡頭係好似係嗰個叫做大家樂定大快活嘅大家樂係嘛？唔記得係邊個係啊？總之係呢兩個牌子啦。咁啊，闊落咯，舒服咯。有時中間呢度會有 show 睇嘅。食嘅就係得佢嘅咋。我淨係得嗰個，一係就上樓上。冇乜嘅都唔多嘅，即係最主要最旺嘅都喺大家樂嗰度食嘅咯。好耐啊，講緊啱啱開嘅時候，冇咩人行嘅啫嘛。仲有賣錶㗎啦嚇，仲有賣衫㗎啦，真係唔同啊！我哋近期行過咁多個商場咧，如果講夠大得嚟人流又多嘅咧，夠旺咧就真係今日嘅呢度啦嚇。咁啊，甚至乎北京路都未夠，因為北京路咧個商場咧太細啦，呢度係好大嘅。以前咧佢就搶咗恒寶嘅生意。係啦，所以恒寶咧就咁冷清。所以啊，李生嗰陣仲係李生啊，做生意就真係有辦法啦。地鐵上蓋咁樣攞得到，做到咁旺，仲要1號線。仲未開咗未啊？開咗。應該一齊做嘅，我估。開咗啦。係啊，嗱，你睇而家地鐵沿線天河最旺，1號線我講，其餘都只有呢度嘅1號線啦，我講冇㗎啦嚇。天河冇得講啦，仲有個西翼嗰邊多餐廳啲嘅。咁我哋喺呢度行過去啦嚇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返屋企。呢度咧就係1號線同埋6號線嘅交換站，非常方便嘅啫。我哋會坐到去坦尾島嗰度大坦沙，轉5號線返屋企嘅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咧，拜拜。